咁我記得咧，呢個係我啱啱開始幫同學仔補習嘅時候咧，有一位陳同學升中學嘅時候咧，就有一次運動嘅意外啊。當時候佢係冇翻學一段時間嘅，咁所以佢媽咪係都幾擔心嘅，落後咗咁多點樣去追翻呢？咁就我哋安排咗好密集嘅課堂嘅，我可能係一個星期2-3次過去咧溫書啦，跟進下佢學校嘅功課啊。暑假嘅時候咧，收到佢媽咪嘅 WhatsApp 喎，咁佢就話：喂，原來咧攞咗呢一個嘅成績進步獎啊，平均分咧係應該高咗大概10.88分左右，咁所以就攞咗呢個獎。其實都好多謝佢係好信任我啦，即係去揾我幫手佢跟進翻佢個學業。呢個經歷係幾深刻咧，一個學生嘅一個谷底反彈嘅進步嚟嘅。有位學生我都有補中史嘅，呢位學生覺得中史堂好無聊，我成日都上堂瞓覺，導致佢其實根本上都唔知嗰本書係講啲咩。同佢上台嘅時候就比較似講古仔咁，將一啲書本入邊冇提及嘅部分講多少少，等成個古仔連繫多少少嘅時候咧，佢對每個人物啊啲事件認識得多咗咧，咁佢記得熟啲，咁佢就對呢一科冇咁抗拒，唔啲去溫習。咁咧，我最近今年 DSE 咧就有一個嘅 speaking 嘅學生説話卷咧，喺學校係有限嘅啫，呢個練習嘅機會。佢哋平時都要靠自己同同學仔啦一齊咧組隊咧練一個 group discussion。咁所以咧喺呢一個補習入邊咧係1對2嘅。其實佢哋就都幾驚嘅，因為佢哋本身講英文咧係冇乜自信。其實聽咗佢講少少之後，我發覺佢哋嘅英文咧並唔係真係咁弱喎，反而佢哋冇一個嘅清晰嘅方向應對呢啲嘅説話嘅考試題目啦，去組織佢哋嘅發言，導致到咧佢哋咧可能每一次講嘢比較短啦，內容亦都係唔係好充足。所以當時候咧教翻佢萬能嘅框架，幫到佢哋係可以知道，無論乜嘢題目都好，都可以用一個既定嘅流程咧，令佢個發言更加清晰啦，啲例子啊，更加令個考官咧能夠明白到佢講緊啲乜嘢。上咗好短時間4堂左右啦，佢咁啱咧學校就已經咧有一個嘅 mock 卷要考啦，因為中六學生要考 mock。咁而佢考完之後咧，亦都有同我報喜啦，就話咧其實佢係已經比平時咧高咗3分。3分咧其實係好多嘅，因為我哋喺 DSE Speaking 入邊咧滿分咧只係28分嘅啫，係啦，咁所以佢高咗3分咧，足以令佢咧係可以升高一個 grade 咁滯。其實基本上英文咧中規中矩唔錯嘅，所以呢個亦都係一個突破樽頸位啦，更加有策略性嘅方法去做呢個發言咧，其實已經明顯會見到有改進嘅。咁我嗰時咧係教過一個中1嘅女仔啦，我嗰時係教佢數學。我仲記得我第一次去到佢屋企嘅時候咧，其實我覺得佢係一個超級怕醜嘅女仔，佢唔係好肯同我講嘢啦。咁我嗰時係嘗試，就每一次去上堂，我可能就會帶一啲零食啊，帶一啲小玩具俾佢啦。咁然之後後尾佢慢慢放開咗啦。然之後佢都係更加願意去同我講嘢，佢嘅性格方面係真係有改變咯。佢係更加願意去社交啦，同埋佢更加願意去表達自己咯。有啲學生考完試攞份卷過嚟主動揾我，就係多數係同我分享佢嗰份卷比起上次執多咗幾多分，或者有啲咩題型係真係好唔小心，居然都明明識嘅又做錯。咁呢啲其實就係證明佢係都開始揾到佢嘅成功感啦，甚至乎佢會主動去問我攞多啲相關弱點弱項嘅一啲練習去幫提升。咁呢啲其實學生揾到自己學習嘅動力同埋佢嘅成功感係對佢嚟講，佢係一個好重要或者最有用嘅一個咁嘅方法啦。我記得咧，有一個小4嘅男仔啦，佢自己本身有專注力不足啦，同埋佢有亞氏保加，咁佢就好抗拒補習嘅。嗰一日入到屋企嘅時候咧，發覺個小4嘅男同學咧就坐咗喺飯廳嘅台底下邊，好大聲咁講話：我唔想補習，我唔要補習，媽咪唔好再揾補習老師嚟。跟住我就同佢講：我唔係嚟同你補習嘅喎，我係嚟同你玩嘅喎。咁佢都唔係好順，咁但係坐咗10分鐘度，我就邀請佢話：坐喺台底咁辛苦，不如我哋坐梳化舒服啲啊。不過阿李 Sir 應承你，我哋唔補習嘅。既然李 Sir 都嚟到陪你玩啦，不如你就將屋企你最中意玩嘅嘢攞出嚟，同我一齊玩啦。唔夠3秒鐘，佢已經入咗房，捧住一大沓嘅 Pokemon 卡鋪咗喺地下度。我就同佢喺地下嗰度一齊睇卡。咁我喺當中觀察到，原來呢個小朋友佢嘅專注力係好高嘅。不過佢喺 Pokemon 卡上面，最後我淨問佢：你玩得咁開心，你不如串啲字我聽啦。佢好快就串咗 Pokemon 呢個字我聽。我跟住就同佢練一啲 P 字頭、M 字頭、N 字頭嘅英文生字。佢好快就串晒我聽。之後我其實都係每一次同佢都係玩遊戲。不過最特別嘅就係媽咪做功課啦，喺每一日都 send 一個 message 俾我，就係你觀察到阿仔有啲乜嘢優點，咁而見到你母子關係亦都因為咁樣，唔需要再角力喺學習方面咧，咁我自己都覺得好開心。
呢個令我諗起一個最近嘅學生啊，亦都係咧中六嘅 DSE 戰士學生嚟嘅。佢係喺3月頭先至揾我去補習，佢離 DSE 的分1個月咁多嘅啫。臨急臨忙嘅情況咧，而佢嘅情況有啲特別喎，佢又唔係本身特別弱嘅喎。原來佢亦都係咧衰咗喺呢個寫作入邊，都係最多考生係擔心嘅一份分卷嚟嘅。之前喺學校模擬試卷咧係一直攞到呢個 Level 5嘅 predicted grade 嘅，但係佢最近嗰次咧就 predict 咗佢的 Level 4，就非常擔心啦，竟然又退步咗喎。佢就唔想喺臨尾咧有個失手嘅情況，希望 DSE 係可以攞翻 Level 5甚至乎更高嘅分數啦。我了解咗嘅情況咧，其實亦都係好多考生會遇到嘅問題，就係咧喺學校甚至乎一啲大型補習社咧，大量背一啲咧靚字靚句，但係咧當我哋其實唔係真正夠了解點樣去正確運用，其實咧反而係會令到佢哋篇文章咧比較生硬啲，係唔係咁自然嘅啲文筆。考官亦都好容易睇得出咧，背咗某啲 phrases 落去啦，唔係本身咧自己識得咁樣講。咁所以當時就集中咧教佢點樣可以唔好簡單複雜化，小學 level 嘅字眼咧更加貼地啦，內容亦都係更加容易有共鳴咧，先至會喺 content 方面咧攞到更高嘅分數。咁當時候咧已經見到佢明顯地咧係有個好大嘅進步。咁我哋4卷輪流都有操練啦，睇翻嗰個嘅過往分數報告咧，其實佢都已經係攞翻5甚至乎5星嘅呢個 cut off 嘅分數。咁所以佢都有翻信心啦，亦都係幾開心咧，見到佢短短1個月都唔知有冇當時已經有呢一個進步。咁亦都係今年嘅 DSE 考生啦，希望咧佢係攞到好嘅成績嘅。佢哋嘅學習迷思同我當年讀書其實好相似，就係現實中用唔到，佢就覺得係冇用嘅科目，就唔想去學習。其實攞中文嘅文言文為例，其實原來文言文係真係滲透咗喺我哋自己嘅語言文化入邊。即係例如喺文言文入邊有個趣味嘅趣字，但係佢個意思唔係解你日常嗰個趣味嘅趣，佢原來係通假字通咗做催促嘅催。咁原來我哋而家日常生活中都係會有呢啲用到呢個字，即係叫你快脆啊、嗱嗱脆啊呢啲。你學咗呢啲文言文，其實係對你自己嘅語言咧、文化咧，你係有更深嘅認識。你都可以用字用得更加精煉。呢啲幫助其實未必係真係一時三刻你會見到，但係其實係有嘅咯。大概係24小時至到48小時啦，我哋會提供合適嘅導師名單啦，俾家長去選擇。咁但係當然我哋都試過好快，大概10分鐘咧都會提供到一個老師俾家長嘅。其實我哋一般咧都建議翻俾個家長啦，就係盡可能咧都固定翻嗰個補習時間，因為其實每一位嘅老師啦，佢哋都有自己嘅唔同嘅時間表啦，咁先可以令到個課堂咧更加暢順去安排嘅。咁當然啦，萬一真係有一啲突發嘅改動啦，要去改時間或者去調動嗰個上堂時間啦，咁呢個都可以同導師或者同我哋平台去提出翻嘅。要留意翻一樣嘢咧，就係未必一定次次都安排到嘅，係啦，因為始終每個導師都有自己嘅時間表，係啦。咁導師可以安排到一次，但係未必係次次都可以完全可以安排到就到家長方面嘅時間嘅。喺家長方面咧，其實係冇收任何額外嘅服務費啦。咁所有嘅安排咧，其實都會由我哋獨自同翻導師方面去協商翻嘅。所以家長其實好可以放心，只需要咧俾翻一個學費嘅啫。咁但係你話學費係點樣繳交嘅咧？咁其實一般咧，家長係需要先交咗大約2堂或者2星期嘅學費，咁俾我哋平台啦。因為我哋平台其實都係要確保翻呢個課堂係能夠順利去展開啦，同時間都可以保障翻導師同埋家長方面嘅權益嘅服務啦，係冇免費上門試堂呢樣嘢嘅。所有嘅試堂啦，都係需要付費嘅。每一位老師去上門去安排個課堂嘅時候，都要付出佢嘅時間啦。咁如果家長佢覺得第一堂或者係2堂之後唔適合嘅話咧，其實係可以隨時去取消啦，或者係去更換其他嘅補習導師嘅。咁呢個方面其實就平台溝通翻就可以噶啦。絕對可以啦，咁因為我哋其實我哋Tutor Circle 啦，都係做服務啦，希望服務家長啦同學生啦。喺後續嘅課堂，其實遇到任何嘅一啲爭議啊，或者啲問題咧，我哋 Tutor Circle 咧都會盡可能咧去協助去解決相關問題嘅。譬如可能有啲情況係導師缺課啊，啲預收學費嘅一啲安排啊，咁呢啲我哋經常都聽到唔同嘅家長會同我哋反映嘅。我哋作為一個中間嘅平台啦，絕對係可以幫助去處理好呢一個事情嘅。我哋都係終身去售後服務嘅，係啦。咁有啲乜嘢其實可以隨時去 WhatsApp 我哋啦，或者係任何渠道去揾我哋都可以嘅。
咁我哋 Tutor Circle 啦，都好明白家長對於導師教學質素嘅一大 concern 啦。咁經過 Tutor Circle，我哋大部分嘅導師咧都係經過一個學歷嘅驗證啦。好多導師都係將佢嘅資歷啦，都會上傳到我哋嘅平台。咁經我哋嘅系統啦，同埋我哋人手啦，去進行一啲驗證。咁相比起喺坊間揾補習導師咧，個保障性咧一定係會更加高嘅。呢個係我哋持續去做啦，亦都係着力嘅一個地方。各個家長啦都唔需要擔心，我哋都好明白家長對於小朋友子女嘅學習啦，或者係將來嘅一啲 concern 嘅。其實如果家長對於揾老師啦有興趣啦，其實可以不妨咧係隨時打俾我哋啦 ，WhatsApp 我哋啦，或者係我哋個 app 度去查詢啦。咁我哋都係非常之樂意嘅。咁基本上我哋都唔會話去 push 家長去做任何決定啦，因為我哋最終希望家長係揾到一個啱佢哋需要嘅老師啦。咁如果喺我哋 Tutor Circle 嚟講，如果家長可能都想試下了解下嘅話咧，其實不妨可以提交表格啦，或者一個 request 俾我哋啦。咁我家長可以先睇下，究竟自己嘅地區或者自己嗰個屋苑有冇一啲適合嘅補習老師先去睇一睇我哋提供嘅導師嘅名單，再去判斷係咪真係需要之後係去進行試堂啦，或者係面試都可以嘅。咁所以其實我覺得家長唔需要太過擔心啦，有任何嘅問題或者疑難啦，隨時係問我哋啦，咁我哋都係非常樂意咧去解答，去幫助各個家長嘅。